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咁今日咧就分享一間雅居樂嘅大獨棟別墅啊。咁佢個位置咧就喺三鄉嘅振華路中間啦，叫做南橋別墅嘅。咁而家呢一套別墅咧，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噶啦。總價嘅話咧，400零萬出頭就 OK 嘅，就擁有一間咧建築面積235平方啦。咁佔地嘅話咧就有340幾平方嘅一個3層別墅啦，有天有地嘅。咁呢一套別墅嘅話呢，就有一個歐式嘅外觀啦。咁佢嘅建築面積235平方啦，無論從戶型又或者係價格嚟講呢，喺市場上都係屬於比較稀缺嘅。咁呢個別墅嘅花園佔地呢，大概有130平左右啦，圍繞住我哋中間呢個建築物一圈。呢個戶型咧都係相當之舒適下嘅。一樓嘅話咧有個大嘅餐廳之餘咧，仲有一個長高達7米嘅跳高中空廳啊，咁非常之大氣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哋一樓嗰度都增設咗一個長者間嘅。咁業主都係因為某種原因啦，咁就裝修咗一半啦，跟住就冇再繼續動工落去嘅啦。咁後期嘅話咧，都係需要我哋自己再去設計翻啦。咁成層落嚟嘅話咧，一共係做咗係4個房嘅，咁啊有埋呢個天台啦。如果覺得房間唔夠嘅話咧，就可以填埋呢個中空廳啦，咁啊做到一個房嘅。咁再參考翻我哋市面上啦，有時候有一啲連排別墅啦，可能價格都係話要去到300幾接近400萬左右嘅。咁如果你想揾緊別墅嘅產品嘅話咧，咁呢一套嘅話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嘅，不妨去參考一下啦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，可以聯絡到現場睇樓啊。